近期查詢到最高嘅車身保護方案咧，就係 PPS 噴塗式保護膜啦。好多車主咧都真係好有興趣，因為佢保護力真係最強。不過有啲車主咧都會擔心呢幾點㗎。第一，噴完之後厚咗咁多，會唔會影響咗唔夠靚、唔夠 sharp 呢？第二就係塵點嘅問題。當架車嚟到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咧都係好驚訝嘅，因為咧呢個位置咧原漆已經有好多塵點啦。咁其實只要做多一步咧就可以解決㗎。咁你會發覺我哋做完塵點嘅嘢咧，完全解決晒。第三就係拆件問題啦。PPS 噴塗式保護膜咧，其實真係可以唔使拆件做。不過咧，我哋都會同翻車主咧去溝通啦，因應翻佢哋意願啦，同埋話俾你聽拆件同唔拆件出嚟嘅效果係點。咁其實唔拆件咧都一樣做到嘅，只係咧收邊位咧收得冇咁入啫。不過唔影響外觀㗎。其實我哋咧同大家一樣咧，一開始接觸呢個產品咧都有呢啲 concern 㗎。所以我哋親身飛去日本去睇呢隻 product 啦，哇！原來發覺咧做完出嚟真係可以好靚。我哋開始咧對呢個 product 咧有信心啦，然後我哋嘅團隊咧開始深入去研究啦。只要着重翻個細節、份量嘅比例、技術嘅調配，其實做出嚟咧一樣可以好靚㗎。近期咧我哋就搞咗個分享會啦，認識咗唔同嘅車主啦。咁我哋咧都深入了解咗佢哋嘅真正需要係乜嘢。呢個車主咧就啱啱買咗部 Ferrari 嘅 Roma Spider 啦。咁原來咧傾起計先知，原來咧全港咧暫時得5部嘅啫。咁同埋咧，哇買翻嚟超過500萬㗎。咁當然啦，咁貴嘅車梗係想保護翻個車漆啦。所以咧佢對呢個 PPS 噴塗式保護膜咧，其實真係好有興趣。但係佢真係都係好擔心噴厚咗會唔會咧影響個光澤度，冇咁靚冇咁 sharp 咧。事實證明咧，做完出嚟咧，你會發覺會比未做咧會更加 sharp 嘅。所以揀啱施工商係真係好重要㗎。咁呢部麥拿倫嘅車主咧，就係因為睇完 Ferrari 做出嚟嘅效果真係好正咧，咁所以咧佢今次咧都會擺低埋做 PPS。咁幾年前咧呢部車咧就做咗電腦裁剪嘅 PPS。嗱，保護性的確係有提高，但係咧就係美觀感咧就欠缺咗㗎。可能數據嘅關係啦，令到個膜邊咧包得唔夠入，好多菌黑邊嘅情況咧走晒出嚟。嗱，唔單止係咁嘅，因為可能將膜咧個質素個膠水嘅問題咧，令到咧一起嘅時候咧移除埋本身嘅原漆，所以今次車主咧係需要噴翻個原漆先再做 PPS 噴塗式保護膜，希望能夠達至保護性同埋個美觀感一樣可以提高。去到呢一度咧，可能你哋會諗啦，全部都係 supercar， 哇，做呢個 plan 一定係好貴㗎啦。咁其實咧，的確係比其他保護方案咧係貴少少，係真係少少嘅啫。但係其實最重要係解決到你哋嘅需要，特別係咧車頭啊嗰4件嘅部件咧，最易石仔彈翻嘅位置咧，其實 PPS 呢個噴塗式保護膜咧，的確係可以防禦到。所以做頭份 PPS 咧，喺全部嘅保護方案咧，性價比係的確係最高嘅。咁好似我呢部身後邊嘅 Zeekr X 啦，咁呢個車主咧本身咧其實咧都係想揀 PPF 嘅，但係因為咧環境因素啦，佢要拍室外啦，長期拍室外，咁我好驚流膠嘅問題會起到原漆啦，咁所以咧最尾咧佢就揀選咗呢個 PPS 噴塗式保護膜做一個頭份，其他部件咧就做 SHP。咁你見到咧而家咧我哋已經喺打磨嘅程序啦，因為已經噴好晒啦，散完砂紙打磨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好大嘅 contrast 咧，呢邊係散咗，呢邊咧係打完㗎啦，油漆都係好通透，而唔會話啲油紋會皺啊。嗱，去到呢一度，如果你真係仲有好多疑問，想知多啲咧，歡迎嚟問我哋啦，甚至親臨嚟到我哋門店會更加好，因為你可以睇到、摸到，甚至搣到咧，感覺咧會實在好多，同你哋一齊揀選最適合你嘅保護方案。唔好走住，睇埋效果先，拜拜。